位啊，做下冇位啊。一定要由佢哋鬆起上嚟啊！精神呢隻只要鬆先至啊，後果都唔得。呢個黃色嘅差唔多。黃色差唔多咁快啊？哦，係咩？我下次攞，幫你住先。我跟翻嚟。我啲整齊嘅。其實有喺度嘅。其實有嘅，我都擠住以備不時之需。你玩啦。嚇！我冇諗過跌膠喎。我攞翻你又唔肯。一整啊，hold實啲啫，你想我跌落地啊？老師，你就係點中間呢個心嗰個位置咧？係咪要用好貼嘅色啊？係啊，一定要貼嘅。而家呢啲咧，你就要慢慢執翻去。哦，貼住個邊。係啊，因為有時有啲嗰啲筆調咧，就落筆嘅時候咧，你唔補翻佢咧，就唔係咁靚嘅。所以有陣時都好仔細。求畫就係咁啦。求畫乜事咁辛苦？係嘛？嗱，咁你補翻就咪啦。嗱，呢啲係好重要嘅工作。嚇？咁玩住先咯。Very good。好，睇翻。好。